歡迎返到嚟日常研究部。既然成日話養貓係講緣分，但你有冇諗過，主子為咗收編你，背後其實落咗幾多心機啊？原來根據外國嘅調查，有成4到5成嘅貓奴啊，當初都係因為一場美麗嘅意外而開始養貓。比起狗，貓其實更擅長等啊，簡直係慢熱型嘅情場高手。喺收編人類嘅過程入面，佢哋未必急住問你攞嘢食，反而肯花幾個月甚至幾年時間同你磨，慢慢滲透你生活，洗你腦，搞到你不知不覺對佢上晒癮，覺得冇咗佢唔得。就係咁，一班人類就咁心甘情願俾佢哋收服咗啦。依家即刻帶大家倒數佢哋最強嘅3大收編手段，睇下啲貓喺世界唔同角落係點樣令班奴才乖乖投降啊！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探討生活同寵物嘅有趣話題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至可以持續向前。第3位，跟出跟入型，仲扮慘攞嘢食啊！呢招市場競爭好大啦。依家見慣世面嘅貓最識玩生活滲透，佢日日準時出現，對你完全冇所求啊，純粹就係陪住你散步，跟出跟入。呢招最犀利係咩啊？係令你產生習慣咯，等佢慢慢變咗你生活嘅一部分。到有一日佢突然唔見咗，你反而會好擔心，好掛住佢啊！最後直情係你扣返佢轉頭，不如俾我照顧你下半世啦。呢隻貓每日散步，佢都唔知喺邊度撲出嚟嘅，有時真係俾佢嚇親啊！鄰居話佢叫 Oliver， 後尾佢直情入埋我屋企，我仲特登裝咗個貓門俾佢自出自入。佢通常入嚟都係叉下電，瞓下晏覺咁咯。全屋啲床同毛氈佢都要試過晒，試到舒服為止啊！依家我哋當晒佢係一家人噶啦。喂，你入唔入嚟啊？ Not sure. 講真，初時我都唔係好信啊，不過我都冇諗咁多啦。喂，你朋友嚟咗啊，去玩啦！第二日佢仲匿埋，一見我哋就跳出嚟陪我哋散步，維持咗都成個禮拜啦。之後佢索性喺門口等埋我同隻狗先一齊行。本來以為佢應該有人養緊嘅，點知鄰居話佢係流浪貓嚟。最後我終於成功邀請佢入屋啊，仲同我隻狗感情越嚟越好添。我諗我已經準備好啦，係時候俾呢隻老貓一個新生活。It shows me that it's never too late to give an animal a new life. 第2位，凝望監視型。呢類貓最叻玩心理戰啊，行事風格慳水慳力，佢唔會行埋嚟煩你，淨係會企喺遠一遠啊，唔叫唔鬧，就係用嗰副我等緊你嘅樣望實你啊，望到你心軟，望到你自責，最絕係連打風落雨佢都照樣坐喺度，令到你對佢完全冇晒戒心啊！嗰對眼直情係喺度問你，你真係忍心唔夠我咩？到你真係開門俾佢正式入屋，佢又擺出一副我仲考慮緊信唔信你喎，搞到你最後唯一心願就係求下佢肯收編你啦。講到監視型，不得不提返較早前你相信貓會轉世嗎嗰集。話說搬入新屋第一日，我一拉開窗簾就見到佢靜靜咁坐喺花園角落望住我哋啦。呢隻叫德利嘅貓其實本身有主人噶，但佢喺呢5年嚟，無論打風定落雨，都準時喺我後門守候，趕都唔走啊！連我呢個本身唔中意貓，甚至對貓敏感嘅人，最後都俾佢融化咗。結果到佢原主人要搬走啦，我哋真係求之不得，即刻正式收養佢啦。
days after moving in. 話說搬入嚟幾日，呢隻貓就開始隔住個窗咁望住我啦。之後仲越行越近，咁我咪開窗同佢打下招呼，摸下佢咁咯。點知佢之後直情入埋屋，我又中門大開任佢出入嘅。直到有一日，佢直情唔肯走啊！我好驚佢係人哋養緊啊！特登整晒 poster 貼滿社區幫佢揾返個主人，點知完全冇人認領喎。鄰居話佢不嬲喺附近流浪嘅，結果我就係咁俾佢收編咗啦。仲有我以前成日失眠啊，依家佢每日都伏喺我心口，搞到我又玩唔到電話，反而仲好快就瞓得着啦。Or do something to distract myself because呢隻貓當時就係咁坐喺門口啊，一粒聲都唔出，淨係望住入面，好似求人俾佢入屋咁。點知1年後，依家反而變咗佢喺屋企等主人返嚟啊！其實類似嘅故事真係好多。有對情侶搬入新屋之後，見到隻好親人嘅流浪貓喺出面，就餵咗啲奶俾佢啦。自此之後，呢隻貓就日夜守喺門口，好似幫佢哋做保安咁。無論有冇嘢食，只要每次一開門，總會見到佢默默望住佢哋。直到有晚半夜見呢隻貓受咗傷瞓喺門口，佢哋即刻帶佢去睇急症啦，再留佢喺屋企休養。就係咁，呢隻貓最終決定放棄流浪啦，安心做一隻家貓。第一位強行入屋型，嗱，攞得第一位，戰績當然係最強啦。呢種貓會直接無視你嘅主權，趁你一開門就衝入屋啊，直情賴死唔走。當然呢招好睇貓嘅性格，面皮薄啲都做唔到啊。佢由頭到尾只係集中做好一件事，就係以最快嘅時間令你冇得揀啊。理得你原本話唔養貓定係最憎貓啊，佢只需要短短1晚時間，以後就可以令你凌晨3點起身幫佢開罐罐啦。當你仲以為自己係屋主啊，其實你只係寄貓籬下咋。我同我 partner 1年前搬入呢間新屋，喺門口發現咗隻勁黐人、好識嗲人嘅貓仔喎。呢隻流浪貓真係超聰明，佢連續幾個禮拜每晚都準時嚟撳我哋個門鐘啊。當你喺個 mon 見到佢，係都要俾你知佢嚟咗。我哋最後真係投晒降啊！問翻街坊先知，原來佢係以前鄰居搬屋之後遺棄嘅。本來佢只係深夜先嚟探班，結果我哋最後都俾佢征服咗啦。呢個屋企正式變咗係佢噶啦。本來我只係翻新緊間新屋啫，完全冇諗過養貓啊。點知就有隻流浪貓日日跑過嚟搵我，趕都趕唔走啊。過咗一排，佢由原本只係喺度搞搞震啊，變咗好似要我去照顧埋，最後仲做咗我室友咁，入主埋我嘅生活。後嚟我先發現，原來當你收養咗一隻流浪貓，唔係多咗隻寵物咁簡單啊，係好似成個貓嘅世界闖入咗你人生咁，根本係佢收編你至啱咯。當然啦，呢個世界唔係話你打橫嚟就得嘅，有時人哋屋企本身有貓，你夾硬入去搶人玩具，食埋人哋嘅糧，真係天理不容噶。就算個主人唔介意，人哋隻原住貓都唔會放過你啦。所以話勉強真係冇幸福。你睇呢隻貓咁樣強行入屋法，個屋主又真係企到咁硬，係都要趕佢走，成件事真係搞到好難睇咯。This way, fool! Bro, I'm talking to you, bro to bro. The front door's over here. Look, this way, this way. Look at me. 隱藏外掛，熱情主動型。最後單純論招式，未必好似之前嗰3招咁蕩氣迴腸或者佔盡優勢，
亦都未必令你即刻有種非佢不可嘅衝動啊。但呢種溫順又熱情嘅舉動，真係令人好難拒絕。特別係對住獨居人士，呢招簡直係必殺技啊！佢會主動反晒肚，行埋嚟磨你對腳。本來你只係諗住摸下佢，撩下佢玩，點知佢熱情到令你受寵若驚啊！點解呢個世界會有隻貓咁中意自己㗎？呢種幻覺會令你覺得佢真係非你莫屬，好想帶佢返屋企啊！就係咁，你就一世做奴才啦。我一早都知佢係隔離鄰居放養嘅貓啊，叫 Larry。佢每日都跟住我，好似認定咗我哋係好朋友咁啊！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佢淨係好黐我咯。佢平時除咗跟住我，仲試過上埋我架車，甚至想直接入埋屋添。有時我要講到明，我真係要走啦，佢先肯走。點知有一日，我老公見佢突然瞓喺門口，喐都唔喐啊，嚇死我啦！送去睇獸醫，先知原來佢俾車撞到啊！最後我打咗電話俾佢主人講返個情況，話好想收養佢啊！依家佢已經變咗我隻狗嘅好兄弟啦。睇到呢度，你會發現呢個世界真係無奇不有啊！既然係咁，都無謂計較係你收編佢定係佢收編你啦。反正由你第一次心軟踎低身摸佢嗰一刻，你已經將個主權交咗俾佢咯。不過換返嚟嘅係一份你成世人感受過最純粹、最療癒嘅陪伴。如果你都曾經俾隻貓主動上門去收編啊，記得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故事。歡迎分享交流你嘅諗法同經歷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讚同分享。多謝你睇到最後。